我哋離開黃山啦，我哋落緊去啦。呢度可以望到好遠啊！佢哋去到呢度，跟住我哋一齊望下下面嘅風景咯喎。周圍嘅風景係咪好高嘅山啊？後面嘅雲見唔見到後面嘅山啊？都好靚啊！仲有好多人。係啊，好轉過嚟，我哋上面落嚟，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離開黃山啦。我哋離開嘅黃山好高。係好高好高嘅地方。我哋呢個地方叫咩名啊？黃山。好，拜拜。